休息下先。好大隊成功啊！係啊，唔係可以計快啲贏我哋快攻而家。佢滲咗去後邊，呢個場太矮，永遠碌下左手走個攤你唔夠。唔係，大家知道有幾多人先？佢哋唔會突然間增加嗰個防守人數啊嘛。佢翻到翻嚟。馬波位飛，開咁好飛，你打攞個線都贏 OK 㗎。係啊，點來？係啊。我哋嗰個用機動性大少少，即係我哋應該係做啲拼嗰啲咧，佢哋可能嚟唔到。頭先我專登叫佢俾我球咧，不過凌空咧我右邊有個人啊，跟住我凌空左手，凌空打佢個手都攻到啊！如果轉攻到啊，我左手 OK 嘅，但係佢呢個左手嘅，因為我唔係好橫嗰個人。夠佢大隻啊！少對佢。佢又跳得靚，冇嘅，我已經好好啦。
但係又去唔到最左邊喎，即係好難㗎。